正常人嚟讲咧，两只脚咧拍埋嘅话咧，应该系汇合紧嘅。咁啊，通常嚟讲咧，如果我哋脚眼垫住脚眼嘅话咧，膝头哥咧就系、是、贴到啦，又或者咧可能有轻微分开啦。最多咧可能通常都会少于一只掌心咁厚嘅阔度。咁如果我哋拍埋只脚嘅时候，两只膝头哥分得好开嘅话咧，就有可能咧系有 O 型脚嘅变形啦。如果我哋两只脚拍埋，膝头哥垫埋咗，但系咧脚眼垫唔到嘅话咧，就有可能咧系 X 型嘅脚型嘅变化噶啦。O 型脚同埋 X 型脚咧，其实咧都可以系先天引起嘅。咁至于后天嘅话咧，通常嚟讲咧，系退化性引起嘅居多。咁而退化性里面咧 ，O 型脚嘅变形咧系最多嘅。咁 X 型脚咧，其实都可以系由于退化性引起，不过咧。通常我哋都会有一啲内在嘅因素，譬如话其他骨骼嘅变形嘅问题啦，甚至乎咧系有可能系由于呢个类风湿病引起嘅。膝头哥嘅退化咧，未必一定系会有变形，但系咧，如果佢系有加埋变形嘅话咧，佢系有机会系急剧嚟变形落嚟嘅。咁主要原因咧就系因为佢。嗰、那個嘅膝頭哥嗰個穩定性咧，開始越嚟越偏離咗正常啦。咁當佢如果嗰個 O 型內側，即係膝頭哥嘅內側嗰個負荷能力已經超出咗佢嘅能力嘅話咧，佢有可能咧會好快咁樣磨蝕啦，甚至乎咧會有下陷嘅現象。而外側咧就可能喺軟組織，譬如話啲韌帶、外側韌帶嗰方面咧已經扶持唔到佢嘅體重咧，有可能突然之間拉鬆，咁所以成個 O 型咧就會好急劇。退化嚟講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涵蓋咗咧所有咧我哋嗰個骨骼嘅接觸面嗰度嘅扭損啦、磨蝕啦，咁而導致到會容易會發炎啊、腫痛啊咁樣樣啦，即係每一下一步路都可能好似磨住啲傷口咁樣痛。咁呢個係最多人咧需要考慮手術嘅原因。咁如果咧係講緊加埋O 型腳或者 X 型腳嘅話咧，佢唔單止係行路方面咧係痛。甚至乎有不穩陣嘅現象，咁可能咧係會加劇咗佢嗰個嘅日常生活嗰個嘅走下坡啦。如果佢嘅退化情況唔係好嚴重嘅，咁我哋可能係用藥物去處理佢個痛啦。另一方面，可能介紹佢做下物理治療啦。物理治療嚟講，其實通常都係針對翻咧我哋嗰個成個身體嘅下肢嗰個結構上面嗰個嘅改善嘅，譬如話係。有啲 O 型啊，或者 X 型腳嗰個變化嘅話咧，好多時候咧內側外側嗰個肌肉平衡能力唔好啊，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可能會加緊訓練翻，強化翻佢唔夠力嘅一邊。大部分人去到咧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一啲比較後期啲嘅退化得比較嚴重啲嘅年老少少嘅人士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係選擇咧一次性咧幫佢解決曬。痛的問題啦，即係嗰個退化磨損的問題，同埋呢個矯形的問題。咁如果比較早期 O 型 X 型腳的變形嘅話咧，我哋可能咧可以用一啲簡單啲嘅人工教都可以係一次過可以做到呢、這個目標。如果係比較嚴重嘅，係去到甚至乎已經係有一個好大度數嘅變形啦，又或者係已經係去到啲軟組織係。比較係缺損嘅話咧，可能就需要用一啲比較複雜嘅人工交嘅手術去幫佢做翻矯形。